對上一次見咧，好似係2年前定3年前。好耐咯係啊，點解個盒會調轉咗？唔緊要啦。係隻錶調轉咗。你開啊，我費事碌咗落去啊，睇唔到啊。驚啊！少少啦，驚啊！始終係啲靚嘢係咪先？嗱，呢個 Five Element 啊，5個角嘅佢個錶盒都係係好五得意角大樓咁嘅設計。係啊，5個角嘅。係。放心啦，呢隻錶唔會花，只會爛嘅。係因為咧入邊隻錶係調轉咗嚟擺嘅，我拎出嚟反翻轉佢。嗰陣時咧，囂爺見到呢隻錶咧，因為其實好難得出現嘅呢隻錶，係啊，就幫佢影咗張 front nail，我想話俾你聽，影得唔好啊！我影得唔好啊好後悔。係啊，係咪唔夠通透啊？你知唔知我後悔咩啊？就係冇拎走呢個白色嘅枕頭啊！哦如果我當時拎走呢個白色枕頭，我喺下面落盞燈，咁啊成件事就再通透啦！你明唔明啊？佢唯一最唔通透就係白色枕頭。 OK。係咪啊？我幫你加盞燈成件事通透好多，落去啊！係通透好多。係啊，打多盞啦，唔該。好，我幫你。啊，打多盞。嗱真係 Yes，好俾面啊 yes，你睇 yes，下係啦，嗱，唔好哇上面打，咁樣側邊打，側邊打。Yes，俾大家欣賞下。And then 呢個時候就要，sorry 啊，呢個時候就要 hold 住個鏡頭喺度，因為咧，嗱，我同大家講呢張相一啲都唔平㗎，因為大家好 cap 低我啊！係要嗱，大家 cap 圖睇呢張啦。我再幫你。係啦，我明嘅我嚟啊，我嚟，我嚟。我嚟，好。呢度係有一部 iPhone 14 Pro Max 同埋一部 iPhone 14 Pro，邊度啊？最強嘅閃光燈 iPhone。再加198000，冇錯。再加埋囂爺呢個專業級數嘅攝影機，見唔見到啊？其實真係好靚隻錶，大家好其實 cap 圖啦。其實咧，真係頭先咧幫佢隻錶入嗰個箱嘅時候咧，掂一掂嗰隻錶，成隻錶嗰種冰涼感覺咧，你真係冰冰唔係戴上手嘅時候係你唔係凍嘅藍寶石，你真係感受唔到，但係真係好靚。好，大家你 cap 介紹晒圖啦嘛。好。啊！我都翻去再 cap 先，我自己。係嗱，當日如果我冇發台灣，張相就應該咁樣影啦，爭好遠㗎。唔緊要啦，而家我哋又有一個機會可以落嚟，真係一個機會啦。真係又可以欣賞係呢啲梗係呢隻一個機會錶。啦。咩叫凍冰冰？成隻錶都凍冰冰嘅。好，我哋睇下隻錶啦，可以。係課金俾囂爺，課金俾我做咩啊？買錶係嘛？買呢只添，仲要係。不如考慮下貨俾我啊！嗱，我哋每人課1蚊俾你，剩低嗰啲你自己俾。咁條路有好長喎，仲嗱，呢度390個人啊，加埋我哋在場兩個，392蚊。係啦，咁啊，一隻萬禧團出品嘅陀飛輪，係好似冰做嘅錶，係啊，上啲鏈俾佢先啊。冰雕，嗰一隻冰雕，咁啊好得意啦！你見到個雙發條嘅機芯，係陀飛輪嘅位置就擺咗喺9字位。係哇，幾清晰嘅成件事，因為其實我想講咧，以前做睇啲陀飛輪嘅錶，你又睇到後邊咧，都冇呢個咁通透。你睇佢手指去揚下揚下，我哋嗰啲都透㗎，我哋嗰啲透，係啊，冇佢咁透啫嘛，佢連個殼都透啊嘛。佢個殼都透明嘅，大佬。個殼仲要 set 塊添。佢個殼又唔驚你整花佢冇錯喎。你話如果超多角度嘅你話切割，如果你哋嗰隻雷米拉咁樣，都係用呢一個咁嘅水晶雷米拉係咩啊？古馬狗啊？唔係，對 Dumi 啊係咩啊？哦 Dumia 係單馬。哦單馬，你單馬都係咁樣就不得了啦，係嘛？哦，單馬出價錢都不得了啊！我同你講，如果單馬用呢個樣，再出多隻藍寶石殼，我真係唔知點算好。我同你講，我諗應該左右兩邊其中一邊你一買會冇咗你就買晒兩塊啦，冇理由淨係買一塊咁樣噶嘛。咁你個殼咧？我唔係話個面圈啊，我話成個殼成個 case 㗎。啊係啊，佢又出咗隻藍寶石，我真係唔知點算啊！到你時冇話唔知點算㗎？點啊？你啊送半隻俾我咁樣啊嘛？到時係係啦，咁啊呢個 Five Elements 嘅系列，所以你都見到佢隻錶殼都幾多角㗎。係因為其實大家知道藍寶石呢啲咁硬嘅物料咧，越多角度嘅切割咧就越難做嘅。嗯咁你係成日睇個錶殼嘅複雜程度，唔係就咁一嚿圓形嘅嘢喎，絕對唔係嗰啲嚟嘅喎，幾件嘢嚟嘅呢度，全部都做到咁通透，加埋呢條原裝嘅半透明嘅錶帶，號稱一隻唔會花嘅錶。佢真係我冇位可以係啦花嚟啊！我啊真係未戴過，所以我都講唔到個日用即係佩戴嘅日常嘅嗰個嗱感覺係點樣。而家俾機會你上手試下，洗手試下，真係揸實啲先，真係。
咁咪好哇！真係貴，喂，真係堅凍嘅喎，唔係講笑。真係啊！頭先凍啦，頭先我試一次都真係不得了。即係一戴上手咧，係好似雪櫃隻錶攞出嚟咁樣。我想話咧，呢一隻錶咧，有啲錶咧屬於咧，你睇個外形你就知佢勁啊，係同埋嗰種優越感已經不得了。但係冇錯呢一隻錶咧，冇辦法，你真係必須要親自佩戴，你先感受到嗰大佬啊，唔係份優越。膠啊，藍寶石殼啊，市面上嘅藍寶石殼嘅錶啊，成個 case 喎，即係唔係淨係面嗰塊喎。啊，即係叻極，我哋之前咪有嗰啲藍寶石嘅錶蓋咁樣嗰啲錶啦，咁啊都未試過成個係啊 case 啊，底蓋乜嘢都係藍寶石，佢仲要唔係一浸，唔係淨係個殼啊，佢係每一個配件都係，係啊，Norway 講得啱啊，19幾萬，係啊冇錯，有折嘅 Norway 呢個唔使擔心。啊，點解迪奧話呢一隻已經唔關佢事咧做陀飛輪？係咪因為佢已經買咗呢啲藍寶石哦，咁嘅？啊有一日就有個人帶咗隻藍色嘅 Ubo 落嚟，係，藍寶石嗰只啊，咁梗係啦，係所以就嗰個人啊好熟隻係藍色頭屏咁樣嘅，一見到就知隻錶，我知邊個嚟咗啦。係鼎鼎大名嗰個，係啦，冇見錶如錯。見人啊！咁啊，呢個唔使幾廿個嘅，係或者唔使100個嘅，定價定價都係定價19.8嘅啫，有係 discount，仲要加埋個係 discount 啲 discount 我估咧呢啲折得幾萬咁折㗎啦，我估啫嘅，。係啊，係係啊，大佬啊，你整個8折都大鑊啦。 Jason 又要唔要試戴下？即係拼一拼梗係要啦。係啊，我頭先都已經趁文青擺入去之前試戴咗嗱一嘢。嗱，咁我睇睇細首歌啦。俾個燈你，其實其實真係想咧搞，返我想話隻呢一隻錶咧，真係一盞燈係即係側睇唔到邊嗰度已經佢嗰個靚嘅地方，因為咧嗱，你又唔可以攞啲夜光燈喺側邊射落去喎，夜光純粹俾大家睇下佢嘅夜光。佢嗰種通透咧，如果喺日頭行出去嘅時候咧，哇，嗰種閃耀度都不得了。喂，隻錶你戴完都仲係凍冰冰嘅喂，咁佢真係藍寶石啊嘛。我咪話佢隻錶好似雪櫃攞出嚟咁。好，咁定但係原價價到底幾多錢啊？ 19.8，嗯，只此一隻，真係雙發條陀飛輪機芯手動上鏈㗎嘛，原埋原裝嘅錶盒同埋錶盒嘅保護殼。咦，即刻收返埋劉康講咩話？節後價就落嚟查詢啦，折原先係咪？ 19萬，唔係定價係19.8萬，係嘛？係啦，呢隻錶我係會擺喺夾萬嘅，嗯，大家千祈唔好嚟搶，俾咗錢先。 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標童啊！大家各位睇緊我哋 YouTube 短片嘅朋友，你哋好啊嚇！咁咧，我哋嘅 channel 咧，其實除咗呢啲 YouTube 短片之外咧，我哋逢星期四晚9點半，我哋都有個直播節目嘅。咁我哋嘅直播節目嘅內容咧，會有好多最新嘅手錶嘅行情發布啦、新貨嘅介紹啦、新錶發布啦，即係所有關於手錶最新嘅資訊咧，我哋都會喺我哋嘅直播節目入邊介紹嘅。另外咧，我哋咧個直播節目入邊咧都會發放一啲彩蛋啊、特價彩蛋啊。咁有啲特價嘅手錶咧，少量嘅啫，跟住會俾我哋一班睇直播嘅朋友嘅。咁啊，希望各位朋友千祈唔好錯過呢啲咁抵咁着數嘅優惠啦。咁咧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短片咧，記得讚好我哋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多謝你哋。